嚟呢個商場，佢係位於雪貢列拉 E5 車站。呢個車站就係Prompong車站，常嚟泰國嘅朋友一定好熟悉。呢度有娜拉雅蝴蝶袋嘅元老店，常嚟泰國嘅朋友一定好熟悉雪貢列所廿四。呢條就係交通時常擠塞嘅所廿四。所廿四嘅出名，除咗佢嘅酒店、按摩店同埋酒吧出名之外，就係Prompong BTS 附近係有3間大嘅百貨公司。BTS 出閘之後，我就到達咗 M District。響 M District 呢度係有3間百貨。首先左邊嘅就係 Emporium， 佢係 M District 嘅元老級百貨公司。再行過去右邊睇睇，右邊就係響2015年開業嘅 M Quartier。M Quartier 主要係分開兩邊嘅大樓。右邊嘅大樓集中於購物、售賣時尚物品、時裝，而左邊嘅大樓着重於餐飲，仲有超市。佢嘅餐廳都佔據咗5至9樓嘅地方，可想而知都係一個飲食天堂。過返嚟左邊望望，呢邊就係 Emporium 嘅平台入口。聖誕節嘅時候，呢個入口係佈置得金光燦爛，好靚嘅。Emporium 旁邊高高嘅大廈就係 Emporium Suites， 曾幾何時都算係 Prompong 最高級嘅 apartment， 而家應該俾所廿四嘅新 condo 取替。行到呢度見到 M Sphere， 正話我講 M District 呢度係有3個百貨公司、商場，咁介紹咗2間。仲有一間係邊呢？咪就係2023年12月開業嘅 M Sphere 咯。今日我就係諗住介紹 M Sphere 嘅2個樓層。由 Prompong BTS 落車之後行過嚟，只需要3分鐘。呢3個商場就係 M District 嘅3寶。搭車嚟到 BTS Prompong 3間摩，你都可以行到1日嘅。你睇下 M Sphere 嘅風格，同前邊嗰2間商場完全係唔一樣嘅。呢度係太過 chill 啦。
設計都已經係咁新穎啦，一陣間入到去 GM 呢一層，大開眼界㗎。GM 呢一層下邊仲有2層，一望就望到下邊有奈雪啦。喺泰國國內嘅手調飲品係好銷售嘅。你睇下前邊一片熒光色，大家慢慢欣賞下呢條彩虹橋嘅變化。GM 呢一層全部都係食肆、餐廳、咖啡店、手調飲品店，呢一間就已經係啦。呢間 Coke Limited 係食 Thai Street Food 嘅。呢間鋪好大㗎，佢嘅對面就係 Tom Smith 嘅火鍋。另外呢度都係1、2間西式嘅餐廳，有食龍蝦嘅，前邊仲有一間星巴克添。下邊就係 M Market Hall， 好多間細檔嘅美食，唔單止係泰國嘅美食，西式嘅美食、糕點或者啲 bakery 都有嘅。不過下邊嗰啲小店呢，成日會更換主題嘅，所以第2次嚟可能又換咗一個新口味。行到呢度就係意大利餐廳 Bianca。
過到嚟呢度，我哋又進入咗另一個地帶。呢一個 area， 你會發覺有更加多泰式、中式、日式，甚至韓國或者係歐美嘅特色食品。你睇下而家呢一度嘅室內裝修幾咁有和風色彩，前邊呢度就係打卡位，好多人鍾意喺呢一邊嘅裝飾度影相留念㗎。睇下呢邊嘅和風味幾咁濃厚。呢條橋下邊嘅餐廳，佢嘅特色就係長期有人排長龍嘅泰茶刨冰。呢一間都係好多人鍾意排隊嘅馬卡龍店。呢度提供咗好多坐位俾客人喺度食嘢㗎。個角落係比較幽靜啲嘅。京都拉麵店有人食。KFC 就比較靜啦。轉返出嚟，我嘅至愛越南嘢，好好味嘅呢度。GM 呢一層我哋就睇咗一部分啦，不如而家落去 G 層就睇一睇啦。落到嚟就見到Gourmet Market，嚟到 M Mall 一定見到嘅指定動作啦。呢間好大添啊，仲有月餅賣。Gourmet Deli 係呢度好多人嘅至愛，好似買兩餸飯咁，買咗咪返屋企整熱去食，就到一餐啦。其實好多遊客都好鍾意買嘅。右邊係泰菜Lara餐廳。
呢度可以提供俾食客坐低食嘢嘅地方真係唔少㗎。呢一邊全部坐滿晒人啊！呢邊啲嘢食一定係好好味啫。到嚟呢度就見到 Butterbeer 啦。曾幾何時，啲遊客排晒隊，打晒蛇餅，喺度等買佢嘅曲奇。今日嚟講就真係冷清咗啲啦，可能仲未係長假期，或者今日係 weekday 嘅關係呢。呢度就係 M-Sphere 地面嘅入口。呢邊仲有好多好出名嘅餐廳同埋食肆喎。點解 G 層嘅食肆好似行極都行唔完咁嘅？呢度好特別啦，係民族 pattern 嘅台同埋燈罩啊！我最鍾意椰子蛋糕嘅 Coffee Beans by Dow啊！呢間店好新啊，我未聽見過，但係鋪面好靚咯。突然我進入咗一個茶區，呢度一定係做緊以茶命名嘅推廣。除咗茶飲之外，應該仲有好多伴茶嘅食品。
行咗一個圈啊，又翻嚟，可以介紹下呢度嘅 Yuhan 回曲。只要你喺 Gourmet Market 裏邊買，交俾呢度嘅廚師，佢哋就會發揮佢哋少少嘅創意，幫你烹調，你提供食，好快就煮到俾你食，只係收取少少嘅手工費。Godmother 呢度嘅咖啡好好飲。Atmosphere 嘅 GM 層同埋 G 層我已經介紹過啦。今日我哋條片就係嚟到呢一度啊。下一段片我會介紹樓上嘅樓層。鍾意我嘅片嘅請點個讚啦。